到地十你仲唔知天命，你個悟性就算差噶啦。簡單舉個例咁，我撇開唔好講呢啲神秘之學嚟講啦，我淨係用人嘅一個陽氣嚟講。嗱，點解你睇下，你觀察下騎摩托車嘅人都係16到25歲，過咗30歲你好少再見人哋嗰啲騎摩托車，最多係咧17、18歲、21、22歲嗰啲人愛騎，而且仲係要騎嗰啲寶馬咩嗰啲大馬力嗰啲嘅，爽啊嘛，因為佢陽氣足，佢就承受得呢啲危險嘅玩意。所謂孔子話你30而立，即係話你嘅陽氣已經係消耗咗一大片嘅，所以點解話胎息咁緊要？我哋講嘅胎息咁緊，個胎息就喺媽媽肚裏邊嘅，嗰個時候咧嘅人係最舒服、最平穩嘅。媽媽係經過個臍帶輸送養料啊嘛，你係一味瞓覺啊嘛，但嗰個時候陽氣最充足嘅，每一個人嘅陽氣就係喺個胎息裏邊就定噶啦。咁但係一般嘅年青人咧，梗係佢啱啱成長嘛，佢嘅氣係最強嘅，所以嗰啲人咧，譬如我哋咁嘅年紀，你要請我去啲 club 啊，去嗰啲卡拉 OK 啊，我哋而家都唔去噶，怕聲大。我本來係發燒友嚟嘅，而家我啲音響都劈埋一角咯，因為點解？陽氣衰咗啦嘛，你明白？所以我用呢個方法去嚟解釋孔夫子呢個所謂30而立，50知天命啦。因為你嘅人生嘅軌跡，你一定會經過波折噶嘛。咁你從呢啲嘅波折而吸取教訓，你係咪要知命先？所謂知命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唔好行差踏錯，你唔好做得太過出位。咁你話15、16歲嘅人喎，個朋友話，講義氣啊，過嚟，我俾人欺負，吹個 BB， 即刻一大批咁嘅僆仔啊，佢走去同人打交噶啦，呢啲就不知命啊，明白未啊？